幾錢咩都好，要俾你得閒，你未瞓覺，一時一時搭高你嘅枕頭，唔好瞓嚇，搭高你枕頭瞓覺，你諗啦，你諗點樣你得去宣傳？俾你拜天公宣傳到俾個發揚光大喺新加坡點樣？你要諗咗，下個禮拜你翻嚟討論，你坐低討論呢個題目。我嘅要求點樣你去得去發展啲拜天公喺新加坡？佢就係拜天公啊！喺新加坡頭先我行到嗰時，我唔明白呢啲喎。哇！個觀音廟，我哋行到Rochor Centre，係咪Rochor Centre？Rochor Centre，行到Rochor Centre，行翻嚟，我哋經過一間廟，嗰間個觀音廟，我睇，全部人排幾多人都面打香紅來參咁啊！知講咩啦？我知我睇觀音菩薩。梗係保佑我有功德啦，有龍紋出啦，咁我有花紅啦，講嚟多都係錢嘅。有買標裝，買標裝，哇！買標裝㗎。觀音廟嗰次咧，外邊嗰次好多賣出嚟啊！姓名咯，係咗嚟都嗌成，都係一啲簽名嘅。發張嘅。喺英國觀音廟喎，有啲睇名嘅，你哋睇簽都有。睇簽嘅有，我睇。廟都係我唔係想緊你哋拜觀音，我想緊我哋拜天公。點解我哋拜天公冇咁多人嘅？咁多人先啫喎！點解我哋拜天公唔會有咁多人嘅？咁多年咗，我話咁樣想。哇！一陣行過一間又一間廟喎，機靈廟，機靈廟嚟嘅，慘添，見到有。唔係機靈人去拜啊！拉啦，我你廟有香嘅喎，香爐，香爐有香嘅喎，你都有第人去拜喎。